早晨，我又嚟行山啦，行咗4公里上山斜路，而家落緊山啦。本來諗住係唔想拍片嘅，不過落到嚟呢度，心情又唔同咗啦。所以人嘅變化真係好大哦，1-2公里之內已經係兩個心情。人嘅心情會隨住個環境改變嘅。而家落山煮嘢食或者買嘢食，今日嘅天氣都幾舒服㗎，陰天冇太陽，少少風。不過今日已經係香港開始天氣降溫，都幾凍嘅。行到呢度，啲環境唔同咗，人嘅心情都唔同咗。兩邊嗰條啲樹幾靚，啲路又好行。我返到屋企啦，煮嘢食好肚餓啊！咁啊睇下雪櫃有2兜嗰啲舊飯啊，所以揾啲咩炒飯啦，就揾到個菜心炒飯啊！呢餐就菜心炒飯，擺咗啲菜先。啲菜心擺咗好多日嘞。佢唔食唔記得。攞埋啲冷飯。開飯咯！炒咗嗰個泡菜，臘肉炒泡菜，青菜炒飯，好大碟。哎呀，我好肚餓啊！而家呢個蘿蔔泡菜係我自己整嘅。好脆，臘肉，有啲辣。
拜拜。